用乜嘢啊？你根本上你咁啲錢係咪？你嚟打我紙。我喺朋友屋企啊，係啊，喺朋友屋企廁所開直播，坐馬桶開直播啊！你會原諒可伯啊？我唔會原諒佢啊！我對你咁好，竟然前面睇床唔該，睇床。警方喺星期五嘅朝頭早8點幾接獲屯門青田村青順樓住客報案指，聽到其中一個單位有人大嗌，到場發現一對受傷嘅男女，而佢哋就係因為電視台訪問而為人熟悉嘅可伯同埋何太，兩人清醒送往屯門醫院治理。現場消息指，何太後腦位置有刀傷，而可伯嘅頭部同埋手指受傷。何太你點啊？今朝早發生咩事啊？佢點樣整打傷你啊？老伯都喺後尾襲擊我，你哋發生咗咩事啊？為咩事爭執啊？咩事都冇發生嘅，就係咁樣偷偷地襲擊我。現場嘅地下留低染血嘅紙巾同埋口罩，有警員拎住盾牌到場戒備。警方指經初步調查，懷疑77歲姓何嘅男子同埋44歲姓葉嘅女子因為生活問題而起爭執，以涉嫌傷人罪將佢哋拘捕。案件交由屯門警區刑事偵緝第4隊跟進調查。據了解，當時何太準備離開屋企返大陸，可伯想阻止佢離開，雙方隨即發生爭執，繼而互相襲擊。我從來都唔呃人嘅嚇，首先講明係我俾佢呃就真。佢話佢有咁多嘅能力係咪？佢話佢有嗰啲可以即係 back up 到我創業嘅錢嘅條件。咁你因為當初老實啲咧，我唔會俾㗎。係啊，你睇下人哋嫁唔嫁佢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你俾我啊，我都要諗下。哦，你有係佢錢，呃我啊，你又唔攞出嚟，又去睇嗰啲900萬嘅樓，又話同我買，係隔離嗰啲樓啊，900萬嘅都係啊，佢冇錢，佢唔認冇錢㗎，冇錢你咪冇錢，冇帶人去睇樓咯。做咩你又我？因為佢係自我公屋，你聽我講梅哥。因為咧，我住公屋嗰度係好窄嘅，係2個人單位，窄到咧真係你如果多個人住咧係住唔到長期嘅，所以咧我就個提出條件，你要有能力買樓咯，係咁樣同佢講啊，你要住啊嘛，我呢度公屋咁窄係住唔到噶嘛，我係咁樣明擺同佢講，咁佢又帶我去睇樓喎，咁衰喎，睇樓咁衰咁恐怖。咁但係冇買喎，冇買啊！佢咪推呢樣嗰樣咯，好蠱惑㗎嗰個人，嗰個人啊真係即係俾你一又個毒又冇人性，好嘅圖畫，又兇殘，俾個圖畫，畫大餅咯。係啦，好靚嘅圖畫。講到去灣仔嗰間寶馬店度專賣店嗰度睇車，我又係聽嗰成日黑網台嗰度噏㗎嘛。佢去爆嗰啲嘢話我去嗰度睇車話，我唔咩唔同你自己搞掂，佢根本唔係呢啲意思。佢意思佢有錢同我買㗎，我有乜可能係咪？我自己知道自己冇錢，我點會去睇咧？又買樓，又係佢即係誘導我啊！佢得400幾萬啫。佢誘導用一種誘導嘅手段去呃我。佢仲同個 sales 講話，
話可唔可以訂攞部車？你俾張卡片我遲啲嚟先買，先俾錢咁樣講喎。同人哋嗰個 sales 咁樣。訂飛機啊，好唔好啊？訂飛機吸引啲。嗰陣時咧，我仲未考到車牌嘅，我嗰陣時我就算你俾部車我都冇能力開啊，我都冇車牌，買咩車？開唔到咧。所以去到嗰度。因為佢講到佢咁多錢啊嘛，咁我咪睇定先咯，以為咁。我諗住遲啲去學車牌㗎啦。咁咧去到灣仔嗰度遊玩啊嘛，去旅行啊嘛，咁有個寶馬專賣店，咁咪入去逛下咯，咁樣噶嘛。旅行，你有冇帶過你去旅行啊？就係到處行咯。都冇乜專登去好遠嘅地方嚟。深圳啊、惠州啊，係嘛？陽江啊。佢仲衰到啊！話佢有一個七生入死嘅好兄弟借咗佢900萬，咁死嘅喎！再呢啲嘢講喎。哇！呢啲你冇講過。因為都係一個死人香港台佢爆出佢話。咩講佢借幾多錢俾人話我砸低話又我想去追，根本我又話邊有去？我連信都唔信佢有900萬借俾人，我即場當時我仲咁樣反問佢，我話你一共先係450萬身家，你有乜可能借900萬俾人咧？我係咁話佢，佢話嗰啲咁闊綽嘅人。係啊，我話佢話當你有啊，你都唔會借。係啊。我話你，我就唔會相信佢係借咗咁多錢俾人啦。佢就話：嗰啲咩出生入死嘅兄弟啊，乜乜咁樣嘅喎，攞呢啲語言嚟呃我喎，幾衰。又話佢吩咐咗佢嘅仔啊、孫啊，話第日咩要俾翻我㗎啦，乜乜講咗呢啲嘢講啊，好狡猾嘅。佢根本佢啲人咁厲害嘅一個人啊，根本佢一毫子都唔會借俾人。佢係同我講，佢作，因為佢要作得佢好多身家嘛。如果佢一早俾我知佢係得450萬，我眼尾都唔會睄佢一眼啊！真係㗎。唔係啊，我睄啊，450萬。嗱，我有同你講，佢當初咧，佢攞嗰張存款單過我屋企咧，係得450萬。佢咁樣同我講，佢話攞住一半過嚟你呢度先。佢話呢度係一半啊，除不知佢周身係得嗰450萬。因為佢想呃我嘛，想留住我嘛，就講得嗰度係一半。你450萬意思佢仲有嘛？嚟啫，我仲有幾廿億嘅。你知唔知當初咧？我以為係有過百億身家㗎。如果佢咁大年紀，我真係我貪佢咩啊？過百億身家會喺街市度日日喺度。貪佢攞咩？貪佢攞個咩服侍咩係咪啊？咁呢啲，哎呀，香港地你如果後生勁啲嘅創業啲，係啊。你而家講完咧，聽日或者今晚就好多人就講你呢單嘢㗎。頭先我講到咩啊？係啊，頭先我講到一半啊嘛。以前啊，好多人都揾大錢㗎，香港地以前好易揾錢㗎，90幾年嗰陣時啊。90幾年啊！所以你話佢早20幾年退咗休，點會咁樣浪費時間法、浪費青春法咧？話易都唔係易嘅，唔係咁容易揾錢嘅。喂，我都係香港人啦，你唔見